嚟到我哋嘅呢個天道書樓福音中心一個成立嘅異象分享會。咁咧就我識做嘅嘢好少，咁啊但係咧就響中學嘅時候咧，我好享受響中學形式嘅團契咁樣。咁我哋做嘅用最簡單嘅方式去到分享神嘅異象。我哋唔係喺度打鑼打鼓咁樣去到做啲乜嘢，但係我哋好希望藉着今日一個開始啦，人唔多，但係我哋知道後邊亦都有好多弟兄姊妹啦、教牧同工啦，佢哋雖然佢哋想嚟，但係因為各種嘅原因啦，未必可以嚟到，因為佢哋都事忙。咁我哋咧就但係好開心咧，其實今日開始咧就係我哋天道書樓福音中心嘅正式成立。咁其實一陣我哋會介紹就係我哋未成立之前，其實都已經開始咗一啲工作嘅。咁咧就其實係即係好我哋。即係因為膽小啦，咁就我自己膽小啦，咁就即係唔敢去到承擔咁多嘢，咁咧就希望即係今日開始大家俾啲膽我，咁就等我可以去到為神去服侍。OK。咁咧今日一陣我哋會有陳少瑞牧師啦，多謝陳少瑞牧師咧喺美國翻嚟，咁咧就響一陣會有信息嘅分享，咁可以。亦都分享佢嘅異象啦，亦都分享佢嘅經驗啦，俾我哋。咁就天道書樓福音中心究竟係乜嘢咧？咁又係書樓嘅，經常都有人問就係話天道書樓有福音中心，咁究竟邊樣打邊樣啊？以前冇聽過呢樣嘢嘅喎。其實咧，呢個係一個新嘅一個方向，亦都可以話係一個舊嘅方向嘅成全，即係將佢更加清晰咁表達出嚟嘅。以往我哋可能集中咧就係用出版或者釋經書啦、研經書啦，甚至係同環球聖經公會啦，去到一齊去到搞好多嘅講座，同埋推動翻譯聖經啦，咁去到做好多服侍，咁係文字工作為主。咁但係從今日起咧，我哋就係一個新嘅嘗試，亦都係一個新嘅開始。希望神繼續祝福我哋嘅事工，可以幫助協助即係福音嘅廣傳。應該唔見到 ，OK， 第一就係天道書樓係乜嘢咧？咁就天道書樓咧係成立響1976年啦。咁但係計數76年到而家係幾多年啊？50年啦。咁其實舊年我哋11月1號咧已經慶祝咗，即係50年嘅天道書樓嘅成立。咁仲加埋咧就係25年嘅環球聖經公會啦，25年嘅天道傳記協會啦。咁就3個加埋咧就100年嘅服侍嚇，即係雖然平衡又合作咁樣去做，咁就其實我哋最主要個使命咧係透過出版啦同文字工作啦去傳福音，咁就裝備信徒啦同教會啦，亦都推動神學研經靈修嘅書籍。咁咧出版嘅書嘅內容咧好多嘅，包括咧係聖經嘅注釋啦、神學同埋釋經書啦。靈修同埋信徒生活啦、護教學同埋福音嘅書籍啦，亦都有家庭文化同埋社會嘅議題嘅。而家咧出咗嘅書咧已經超過我呢啲即係可能係唔係好準確嘅資料啊，係過千種嘅書嘅。咁最著名嘅一個出版咧就係天道聖經注釋系列啦，我哋叫所謂係我哋簡稱係天注系列啦，係嘛？咁咧就有88本，咁就涵蓋66卷聖經，係所有都涵蓋咗。咁係少有嘅一啲commentary 啦，即係釋經書咧，係涵蓋晒全本嘅聖經嘅。咁天道福音中心又係乜嘢咧？咁我呢啲都係喺網上都揾出嚟嘅資料啊。咁啊，希望陳牧師即係Dora 可以即係糾正我，如果我有錯誤嘅地方。咁咧，天道福音中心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喺美國咧，容寶良牧師啦創立嘅一個天道環球天道系統嘅一個福音同埋書房事工嘅平台。咁咧，佢最主要咧就包括有福音嘅資料啦，詳細有啲唔講啦。咁同埋書房啦，即係同埋另外咧就係啲福音嘅事工，係協助教會去到發展事工，即係咁。北美嘅天道福音中心咧，係喺1985年創立。陳牧師啱唔啱啊？
啱嘛？即係網上啲資料都仲可以咁咧就最初咧係喺個車房嗰度開始嘅啫，咁但係咧而家咧已經有一定嘅規模。咁咧其實大家好多時咧即係都會問究竟，咦原來天道書樓同埋環球聖經公會有關㗎咁樣。咁正話都講咗就係3個機構加埋就要100年嘅服侍啦。咁咧其實就係同一個一把遮下低嘅3個機構。咁如果加埋美國嘅天道福音中心咧，其實咧就不止。咁當然其實咧而家我哋響全球各地咧都有其他嘅一啲嘅服侍。咁你希望係環球咁樣去到服侍到唔同嘅人。咁就天道書樓福音中心咧，又係今日開始啦。咁其實有咩分別咧？我哋係喺天道書樓下低咧，係成立咗一個福音中心，喺已有嘅基礎之下咧，去到繼續我哋嘅服侍。但係我哋嘅服侍咧，亦都係有着新嘅方向。我哋咧係用更加直接嘅方式去到參與福音工作。過去咧好多大家如果記得咧，好多去到大型嘅佈道會嘅時候，去邊度攞飛啊？天道書樓咯，係嘛？咁咧就喺嗰度就有飛攞㗎啦，或者喺嗰度換飛啊，有啲人攞多咗嘅時候擺翻去嗰度換翻過去。咁咧天道書樓咧係做咗好多呢啲促進嘅工作，但係因為時間嘅變遷啦、時代嘅變遷啦，書室咧喺香港咧就好難做做多一日就蝕多一日啊！咁咧就因為租金實在太貴啦。咁出版行業亦都係難嘅，咁咧所以因着各種嘅原因咧，我哋就亦都係回應神嘅呼召咧，我哋就有着變革啦。咁跟住我哋一齊唱一首詩歌啊！掛着耀眼太陽，山嶺滄海屈膝腐敗，大地發響，遍地雨花香，別起舞舞亦相信，看着星相，從來欣賞，心中感恩得知識傳遞過應頌揚。凡有氣聲歡呼拍掌，頌讚歸於全能榮耀上帝，是你一手創造掌管一切，萬天之中是你代，不可猜測估計，實情真自在要彰顯萬世。頌讚歸於全能榮耀上帝，萬有諸天述述你的恩惠，你心海拋過，山嶺立呼應，神人愛共榮與天堂共證。掛着耀眼太陽，山嶺滄海屈膝腐敗，大地發響，遍地雨花香，別起舞舞亦相信，看着世上從來欣賞，心中感恩得知識傳遞過應頌揚。凡有氣聲歡呼拍掌，頌讚歸於全能榮耀上帝，是你一手創造
然能夠喺呢度，我哋唔係需要喺戰火之中去到生活，其實都係神嘅好大嘅祝福。有啲人講有啲人即係追究教會喺歷史上高做錯嘅一啲事啦。咁我哋都知道教會歷世歷代都有做錯嘅事，因為我哋都係罪人。但係我今日都嘗試去問下 AI， 如果呢個世界冇咗教會點呢？咁大家可以翻去問下，即係唔好問一次啊，追問，因為可能佢嘅偏頗題目。但係其實喺我心中我知道，如果呢個世界冇教會，地上呢就係所謂一個叢林法則，弱肉強食嘅世界。因為神嘅愛係令我哋改變，佢可以話唔係完美，即係喺我哋地上教會嗰個歷史上高，但係冇咗神嘅愛，其實呢個地上真係會更差更差。咁所以我哋應該好感恩，我哋係被祝福嘅一群，地上都係因着教會去被祝福嘅一群。咁跟住呢，我想請我哋嘅Dora 啦，我唔係好記得嗰個你嘅 post 嘅名啊，係國際國際副總幹事咁咧就請阿 Dora 為我哋做一個祝福嘅禱告。我哋一齊同心禱告。創天造地嘅主，感謝你今天下午招聚你嘅眾兒女、眾僕人聚集喺呢度，一同嚟到見證天道書樓福音中心嘅成立。感謝神，你喺50年前呼召咗容保羅牧師創立咗天道書樓，並且賜下咗翻譯聖經、培育信徒同埋廣傳福音嘅異象。讓我哋透過所翻譯嘅聖經新譯本同埋環球聖經譯本，幫助咗全球嘅信徒更加嘅明白你自己嘅話語。你又興起咗一群華人嘅聖經學者喺天道書樓嘅統籌之下，合力完成咗整套嘅天道聖經注釋，幫助咗全球嘅牧者喺講壇、研經、牧養方面嘅服侍。嚟到今日喺你所定嘅日子，你又將成立福音中心呢個異象嚟到賜下。願你使用天道書樓福音中心成為一個推動信徒、鼓勵信徒又培育信徒廣傳福音嘅一個平台，一同喺呢度喺呢一個嘅末世充滿動盪嘅時代，同心嘅趕快嘅嚟到為你傳揚福音，引領更多嘅人嚟到歸向你，滿足主嘅心，榮耀主嘅聖名。我哋求主帶領今天我哋呢個聚會，願你嘅名得着榮耀，又願人被你嘅靈嚟到去感動，同心完成主嘅旨意，讓你嘅國度早日嘅嚟到降臨。我哋同心感恩仰望，奉靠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跟住我哋唱另一首詩歌。清你路向，就算風雨飄搖，仍堅守理想。有了你意象，視線闊又長，不可灰色期待，明辨真相。你有眼淚壓力，全心獻頌唱。就算多少艱難，仍擔起創傷。有了你意象，未怕窄路長，要找緊光陰，堅守信仰。承受意象，從出光照亮。任世界怎麼變，也從未變樣。用你嘅勇氣，將一生擺上，用愛把我感為長。
俗世裏面看清你路向。就算風雨飄搖，仍堅守理想。有了你意象，視線闊又長，灰色地帶明辨真相。在面對壓力，全心獻頌唱。就算多少艱難，仍擔起創傷。有了你意象，未怕窄路長，找緊光陰，堅守信仰。就尋着光照亮，讓世界怎麼變，從未變樣。用你恩賜，將一生擺上，用愛打開那圍牆。我哋有冇異象咧？我哋有嘅異象係邊個嘅異象？係從來嗰邊度嚟嘅？咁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咧，就陳少少牧師啦，遠從美國翻嚟啦，咁為我哋分享呢個異象嘅信息。咁陳少少牧師響天道還聖咧，都已經好耐啦。咁咧就當然啦，其實Dora 咧喺天道還聖嘅歷史咧仲耐啲，咁咧就係我哋天道還聖嘅一個我見到啦，即係我冇人聽，我冇聽過人哋點講，但係咧就佢哋就好似我哋機構入邊嗰個大姐姐咁樣帶住我哋好耐好耐咁不過今日咧我哋分享嘅咧就係陳少少牧師，咁咧就係環球天道機構嘅總幹事，咁我哋請陳牧師。弟兄姊妹平安啊！感謝神啊，讓我有呢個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環球天道嘅一啲異象嚇，亦都係我哋福音中心嘅異象。咁咧，我喺美國嘅時候，Jonathan 就打下email 俾我下，就話：我哋搞個異象分享會好唔好啊？咁樣。咁我開頭諗下異象分享會好啊，咁但係諗下有咩異象咧咁所以咧就先從聖經方面嚟到同大家就分享好嘛咁咧有3段嘅聖經，我覺得咧就好幫助我去思考嘅咁咧，不如大家一齊讀下。咁我哋環球聖經公會梗係用我哋環球聖經譯本啦，係嘛咁我哋呢個係我哋嘅版本請大家一齊嚟幫下手咁箴言書第29章第18節咁樣講，佢話沒有異象，一齊嚟話民就放肆，遵守律法就為有福咁所以我哋喺呢個咁紛亂嘅世代我哋都真係需要有啲異象如果唔係就亂咗龍。
咁另外哈巴谷書都喺度咁樣嚟到守望住嘅嚇，耶和華回答我說：請將這異象清楚地寫在板上，就讀特快傳開，因為這異象要等到指定的時間，見證結局不會落空，縱有延遲，你仍要等候，因為他必然來到，絕不咁所以咧，鐘博士話：我哋有異象分享喎，都好啊，要將呢個異象寫低嚇，咁然後咧同大家嚟到分享下。咁到最後咧，《使徒行傳》咁你真係咧末後嘅日子係我哋今日嘅日子嚇。咁喺《使徒行傳》2章17節，神説：一齊嚟請，在末後的那些日子裏，將會是這樣。我們傾倒在所有血肉凡人身上，你們的兒子、你們的女兒都要先知傳話。你們年輕人會看見異象，你們老年人會做異夢嚇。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啲老少少嘅做緊異夢嚇。咁大家坐喺度，年青嘅咧將會領受異象，咁非常感恩嚇。咁對我嚟講咧，異象咧係簡單嚟講咧從神嚟嘅異象咧就係、目的咧就係帶領信徒，即係我哋啦更加深入去認識神嘅心意並且咧係願意委身喺佢嘅計劃嘅裏邊。咁所以非常感恩啦我哋有個異象分享會，天道福音中心要喺香港咧，即係服侍弟兄姊妹同教會一齊合作。咁呢個都係我相信我深信係神嘅心意咁咧三方面咧講到神嘅心意講到異象，咁我都會分享一下環球天道機構嘅異象啦我哋頭先鐘博士都分享咗啦咁我哋走過嚟100年裏邊，我哋做咗啲乜嘢咧咁另外咧就喺美國咧，我哋3年嘅裏邊，如果咧灣區咧，三藩市灣區咧，你一定會聽過啦 ，One Two Three Let's Go Movement 咁我一陣都簡單咁嚟報告一下。咁最後啦，咁我哋會翻去我哋今日嘅中心點天道福音中心咁因為冇前邊嘅異象，後邊嘅異象帶唔到出嚟嘅咁我哋有3部分Jonathan 你半個鐘頭我，咁所以我唔會超時嘅準時咁咧講到天道我哋環球天道機構咧，其實咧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天道書樓容保羅牧師都係我哋機構所有我哋講緊嘅機構嘅創辦人啦咁亦都係我哋今日嘅會長咁咧一開始嘅時候咧，1976年嘅時候咧，佢就因為一本聖經因為嗰時聖經新譯本完成咗咁就要推，咁所以咧佢成立咗天道書樓去推呢本聖經咁咧去幫助弟兄姊妹更加能夠用呢一本聖經咧去推動去明白神嘅心意咁我哋天道嘅使命咧好清晰嘅咁就講傳福音、裝備信徒，好清晰嘅即係我哋係一開始其實整個嘅我哋嘅異象就係傳福音。傳福音呢個係我哋開始嘅，咁一路慢慢咧，因為機構越嚟越被神祝福，所以慢慢咧，容牧師咧就開始成立咗其他嘅機構去輔助一齊嚟到服侍。咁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天道傳基協會啦，咁咧就當然就係傳播基督啦，咁開始就做呢啲嘅工作。咁另外咧，慢慢咧又開始咗環球天道傳基協會，咁每一個機構咧有獨特嘅工作嘅。咁然後咧到後來咧就成立咗呢個環球聖經公會，咁就推動新譯本啦，正式嘅新譯本啦。咁後來到2000年嘅時候咧，亦都開始咗環球譯本，即係我哋今日頭先大家讀緊嗰個經文嗰個翻譯咁一路咧係開始落嚟。咁咧就按住神嗰個帶領咁咧好奇妙地喺2013年咧，亦都係我加入機構，正式加入機構喺香港度開始服侍嘅一段時間啦。咁咧就成立咗環球天道機構，呢個機構下低咧就係有3個單位啦，即係頭先我所講嘅天道書樓咁我哋嘅目標就係呢個講傳福音啦，裝備信徒啦。然後第二咧就係天道傳基協會咁咧就係透過咗福音同埋服侍咁所以咧我哋喺傳福音同埋服侍嘅裏邊，同教會一齊咧去服侍呢個社群咁到最後咧，當然就係環球聖經公會咁我哋嘅使命咧就係翻譯聖經、譯經學運道即係去推動神嘅話語。咁呢如果大家睇完之後咧，你會覺得咁嘅3個機構喺我個人嚟講咧，我覺得係一個神蹟嚟嘅。點解咧？咁大家可以思想一下，我其實整個嚟講咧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全方位嘅一個服侍我可以即係比較或者大膽少少咁講啦，唔係好多個機構可以做得咁完全嘅。
嗱，作為基督徒，我哋第一樣嘢必須要有聖經。咁就買本聖經咯。我哋唔單止係買本聖經，我哋係翻譯聖經。我哋將神嘅話語更好嘅嚟到翻譯，俾弟兄姊妹更明白神嘅心意。從嗰度嚟到開始，咁一路翻譯聖經俾你讀，咁俾個 text 你讀完，你可能唔係好明嘅，所以我哋有解經書。我哋一路咧有出版1000多嘅 title 嘅解經書嚟到幫助信徒去明白。咁你可以諗下，即係好，如果讀晒佢嘅話，都要花好多時間。我曾經同啲同學喺度開玩笑，我話：如果你冇天道嘅解經書，從來冇買過天道解經書，可能你畢唔到業㗎。咁然後再嚟思想嘅時候，你做裝備咗啦，咁裝備咗咁係咪自己享受？唔係，我哋就要出去傳福音。咁翻轉頭去傳福音，又翻入嚟，我哋要讀聖經，又翻嚟，我哋又要去裝備，我哋又要去傳福音。咁所以整個因為我哋呢個機構可以咁講，環球天道機構咧喺服侍嘅裏邊係全方位嘅一個服侍。我哋咧係一樣嘢，係一位牧師，我未問過佢，唔敢講佢嘅名嚇。咁佢肯講嘅係我哋其中一位嘅國際總幹事嚇。咁咧佢就話：佢係一個神蹟嚟㗎，因為我哋人手咧係相當少。少到你唔敢相信㗎，因為美國我哋美國阿容牧師，我哋有個書樓嚇，我哋書樓有幾多人咧？一個全職同工，2個兼職嘅，咁我哋開足5日嘅喎，6日嘅喎，咁點算咧？咁全部靠義工，咁所以我同大家講咧，環球天道機構我哋義工咧係多過受薪同工㗎。咁我企喺度咧，我都做係義工，好多義工我哋全部靠義工嘅。咁咧全職同工可以基本上咧就係有啲地方係零嘅。我哋澳洲好似仲未有全職同工嚇，即係所以非常感恩咧，即係神咧係咁樣嚟到用我哋嘅機構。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常常都係用呢3樣嘢嚟到思考神俾我哋嘅一個方位，即係個異象係乜嘢咧？就係向上看、向內看。同埋向外看嗱，咁你睇嚟睇去都係呢3樣嘢嘅啫，即係一係睇下上邊有啲乜，一係就睇下你裏邊有啲乜，然後睇下外邊有啲乜咯咁我哋整個機構咧係呢3方面咧係幫助大家嘅。第一，我哋向上看嘅時候睇聖經，同睇下神有啲乜嘢同我哋説話。當我哋睇裏邊嘅時候我哋係裝備緊我哋係裝備緊我哋睇下我哋足唔足夠嘅裝備。神有啲咩説話同我哋講，我哋可以到最後咧向外看嘅時候咧，我哋就行出去傳福音咁所以咧，我哋有一句咁嘅説話嘅，我哋神學院嘅時候讀書嘅時候，老師成日都話咧，當你坐低嘅時候就唔該你讀經當你咧瞌眼瞓嘅時候唔該你禱告，當你企起身嘅時候咧唔該你就行啦，出去傳福音當你翻嚟嘅時候咧，請你跪低去讀就感謝神。到最後咧，好好嘅瞓覺，躺臥啦咁呢5樣嘢我哋都做足我哋3個機構喺埋一齊咧，係我哋好似係鐘博士咧，雖然佢係天道書樓嘅副總幹事，但係佢乜鬼嘢都做晒㗎啦。佢3個機構嘅嘢全部都做晒㗎我哋咧即係只係掛個名一齊去做，我哋係一個團體整咗3股繩合埋一齊咁然後咧去服侍。咁呢個咧我哋稱之為全方位嘅服侍咁好感恩嘅咁再講多樣嘢好少機構，好少嘅翻譯嘅機構係有2本聖經喺手嘅。我哋按住神嘅帶領，按住時間嘅需要，我哋有西譯本版本，我哋有環譯本版本。其實咧，我哋有啲版本曾經做過嘅，不過俾咗人哋嘅所以係非常感恩嘅神咧使用我哋呢個機構咁既然我哋傾為環球咁所以其實咧我哋有7個辦事處咁頭先鐘博士講我哋有2個有註冊嘅天道啦，一個咧就香港，一個咧就喺美國。咁其實咧所有環球聖公會咧，我哋有註冊嘅有7個地方，包括咧當然有香港啦、美國啦、加拿大啦、新加坡啦、馬來西亞啦、台灣啦、澳洲啦，咁呢7個地方我哋都有註冊。所有環球聖公會都有呢3個功能嘅，即係幫埋天道書樓啦，同埋幫埋傳基協會一同嘅去推動。所以3樣嘢我哋做齊嘅，中間我哋聖經為本，一手我哋係翻譯解經書，讓門徒得到培訓；另一手我哋就出去傳福音㗎。所以整體呢個就係我哋即係環球天道嘅一個異象
咁要快咯喎嚇，因為得半個小時嚇。咁如果要我講1、2、3 Let's Go Movement 咧，呢個係一個譯嗰個神蹟咧，係要花好多時間嘅。不過我將佢好簡短咁同大家講啊。咁我就用翻呢個執行委員會主席嘅身份咧，同大首先咧就多謝大家同嚟參與啦，嚟聽我哋呢一個喺神喺灣區一個好奇妙嘅帶領啦嚇。咁另外咧，我都係即係開始嘅時候我係其中一位發起人啦嚇。咁簡單嚟講咧，其實喺2022年咧，喺12月3號嗰日嚇，咁我哋我另外一個身份咧，因為我好多義工啊嘛嚇，咁其中一個義工咧就係一個基金會嘅董事嚇，咁我哋招聚咗30幾位弟兄姊妹啊，包括神學院院長啦、大教會嘅牧師啦、機構嘅頭啦，咁我哋一齊開會，直聽一樣嘢嘅啫，就係 pandemic 過咗之後，我哋點樣去傳福音？因為當時咧仲係戴緊口罩嘅。2022年嘅時候再大家學習，但係我哋知道咧，我哋需要咧鼓勵弟兄姊妹翻出嚟去傳福音，教會鼓勵弟兄姊妹翻去聚會啊，唔好仲喺線上面聚會。咁開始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喺嗰次聚會之後咧，就決定咗咧喺嗰個聖誕節嘅之前，我哋咧就用一個短嘅時間去派單張、派禮物。咁天道書樓有單張，天道書樓有禮物，咁我哋咧就預算咧就咁樣咧就開始㗎啦。咁但係神蹟開始就誕生啦！2個禮拜之內竟然有100人報咗名，要參與呢一個工作。咁然後咧，亦都我哋從一個點，原本得一個點就發現咧有更多弟兄姊妹話我哋願意去唔同嘅點，所以於是乎咧，從2個小時我哋變咗咧係2日3個點，100個弟兄姊妹去做呢個派單張嘅工作。我哋開始嘅時候就係唔知想點樣嘅，我哋只係話不如去試下派單張啦咁樣。咁翻嚟個效果非常好，弟兄姊妹個回應咧就係話要繼續做，咁要繼續做咧就好大壓力嘅。大家唔知明唔明白我嘅意思啊？第一就大家仍然戴住口罩啦，第二天道書樓咧就係一個好窮嘅單位嚟嘅。我參加咗10年咧，都好似冇賺過錢嘅，年都要啲董事銀荷包先可以埋到單嗰隻嚟嘅嚇。咁所以咧就冇咁多禮物可以去派，咁但係神嘅恩典咧係好大。咁神咧就一路咧招聚好多弟兄姊妹，好多機構，好多即係呢個基金會嚟一齊嚟幫手，陣間多啲嘅報導嚇。咁咧就我必須要翻講咧，就係當時喺美國，大家就咁講啦。咁我1月份翻嚟香港，嘅時候咧，神咧就好清楚俾我一個領受，就係雅各書1章23節。咁大家都好熟呢一句㗎啦。雅各書1章23節，大家知唔知係咩？係啦，冇錯啦，就係聽道必須要行道。咁神咧就一巴掌話我，夜晚就叫我起身，一巴掌話喂，你要做喎，你要睇雅各書啦咁。咁我睇咩？你咪睇咯，就係咁多咋。咁我就睇到1章23節，神就同我講佢話，我哋聽道要去行道喎。咁咧我就同美國嘅同工講，我就話喂即係我哋神咁同我講喎，咁佢哋就話俾我知，我哋啱啱定咗個口號叫1、2、3。點解叫1、2、3咧？因為12月3號開始。哇！咁呢個一定係神嘅帶領俾我哋嚇。咁於是乎，我另一個同工就 Let's go，Let's do it。咁我話冇 Let's do it 啦，不如 Let's go 啦咁。咁就我哋就定咗個口號咧，就 1、2、3 Let's go。當時定個口號。咁慢慢咧，我哋咧就接同弟兄姊妹分享咧，弟兄姊妹都建議我哋成立執行小組啦。咁有牧師喺裏邊啦，有教會嘅領袖啦，有機構嘅頭啦，喺埋一齊嚇。咁我哋而家執行小組成30幾人嘅。每個月我哋咧舉行一次商場嘅報導，呢個係我哋基本盤啦。即係每個月我哋都會出去2個小時、2個半小時、3個小時出去做培訓嘅工作。咁另外咧，我哋咧就開始咧成立一個平台嚇。呢個平台咧好特別嘅，我哋呢個平台冇教會名嘅，冇機構名嘅，只係得一個名叫 1、2、3 Let's Go。咁咧就希望用呢個平台咧，就嚟到鼓勵弟兄姊妹去參與。我哋咧調翻轉嚟做嘅。以前啲機構咧就係話同嗰啲牧者講下先。然後咧就請啲教會去帶領弟兄姊妹嚟參與，我哋調翻轉，我哋鼓勵弟兄姊妹嚟參與，然後捉埋個領袖嚟嘅，捉埋牧師。啲牧師太忙啊，大家明唔明我意思啊？啱啱pandemic完咗之後，大家都好忙噶嘛。咁但係啲弟兄姊妹咧好有 energy 嘅，於是乎咧佢哋就願意出嚟。咁一路咧開始咗呢一個工作，你就成為咗一個平台，一個連結。咁咧慢慢咧呢個平台咧就訓練咗一班弟兄姊妹出嚟，嗰班弟兄姊妹好熱心。於是乎咧，啲社區咧就邀請我哋去參與，包括咩咧？《星島日報》香港都有啦。咁佢哋有啲街會咧，就邀請我哋咧嚟一個免費俾我哋嘅嗰啲 booth 因為我哋咧去派禮物啊嘛。咁佢哋好喜歡我哋去派禮物，於是乎就俾我哋《世界日報》
佢每年有街會，咁我哋又去參與。咁慢慢咧，監獄事工知道咯喎，咁又嚟揾我哋。咁然後咧，餐館事工知道咯，咁又嚟揾我哋。你甚至咧美國咧有啲叫臨時房屋啦，有啲可以入去服侍，咁都嚟揾我哋咁慢慢咧，我哋咧就開始跨越啦。原本咧就係華人做華人事工啦，慢慢咧外國人事工嚟揾我哋啦。你哋喺度做乜嘢啊？咁點解我喺商場度見到你哋㗎？咁慢慢我哋邀請佢，咁所以呢場而家咧我哋係有西語嘅教會嚟參與嘅。咁咧有幾間大嘅西語教會係私人教會嚟參與我哋，亦都有啲英語啦、西班牙語越南語咁都嚟參與我哋一啲嘅活動咁開始一路再做嘅時候咧，神嘅靈喺度感動我哋，幫助我哋，帶領我哋咧，我哋開始做佈道會。咁我哋做咗好多個佈道會嘅，英語嘅佈道會又有做，中文嘅佈道會我哋又有做。講今年好啦，唔好講以前啦。我哋7月咧，黃祖藍夫妻會嚟我哋度幫我哋又做佈道會咁咧佢哋會做3場嘅佈道會。11月咁咧忘記咗邊個添另一位歌手啦Eternity 佢哋會帶領整隊會嚟幫我哋咁咧嚟到做佈道會。咁有2個佈道會，仲有一個嘅9月會有個英文嘅佈道會但係咧講完未定，咁我唔方便講俾大家聽咁於是乎咧，就整個一個 One to Three Let's Go 呢個 movement 咧就開始成立。3年嘅裏邊，我哋慢慢拓展，我哋開始唔敢做喎，因為大家聽咧都咁多嘢啦嘛。咁所有都係主要都係義工幫忙嘅。咁我哋有從屋嘅大人多咯咁咧，淨喺加州喺北加州，慢慢我哋拓展到南加州。咁而家咧慢慢拓展到拉斯維加斯。咁甚至咧我哋拓展到香港。咁香港嗰部分咧，我就陣間交翻俾鍾博士啦，或者廖金源牧師啦咁咧嚟分享多一啲因為佢哋又要喺度實際去做好啦，咁講咁多咧，俾大家睇下實際係點樣好嘛？3分鐘嘅一個 video 舊年12月啦我哋每一年都會做一個 video 咧嚟到報告咁就同弟兄姊妹分享我哋3年嚟做咗啲乜嘢嘢咁樣
咁咧，我哋其實每次出去咧都有一個單張嘅，叫福音5分鐘啊。咁咧就5分鐘嘅時間，因為大家知道喺商場裏邊行咧好趕噶嘛，我哋唔會多佢好多時間嘅。咁我哋嘅做法其實好簡單講，我哋有禮物，咁俾一份禮物佢，咁你好可能會問，呢份咩禮物啊？我哋所有供應俾我哋嘅禮物嘅咧兩樣嘢我哋要求嘅，一咧就唔好過期啦，二咧就可以用得嘅。通常都係啲食物，咁我哋有好幾個弟兄姊妹咧，佢哋開咗好大嘅公司嘅，好似太子行咁樣啦嚇，咁佢咧就會供應啲禮物俾我哋嘅，咁咧我哋就用嗰啲禮物去送俾佢啦。咁送俾個禮物俾佢之後咧，我哋會問佢，我哋仲有一份更大嘅禮物要送俾你，有冇時間？俾5分鐘我得唔得咁？咁通常啲人都好有禮貌咁話可以嘅，咁一可以嘅時候咧，你就會讀俾佢聽就得㗎啦。因為呢啲全部係聖靈嘅工作嚇。咁你好可能問有幾多培訓啊？咁我哋其實嗰啲培訓係好少嘅。我哋希望弟兄姊妹咧係出去做，一路做一路學嘅。咁Jonathan 可以講多少少啦，因為佢哋喺呢度做過咁頭先我會見到咧就話香港咧開始12月開始啊。其實我哋12月開始做㗎啦。咁好多謝廖金元牧師帶隊啦，廖金元牧師開始香港嘅第一隊。我哋有幾日成取耶穌嘅有隻。十幾人，如果我冇記錯17個人係嘛？17人上耶穌咁所以非常好感恩嘅好啦，咁俾啲數字大家先，因為我常常講咧數字會説話，咁所以我分享嘅時候通常都有啲數字俾大家嘅。咁我咧就俾到1月份嘅數字俾大家咁我冇時間做2月我要加上去咁樣，我未有時間去處理咁我哋接觸咗3萬幾人啦，即係我哋由開始嘅時候3年多123 Let's Go， 我哋接觸咗3萬幾人。原來我哋決志嘅人數咧係1700幾咁咧如果加埋我諗我如果加埋3月加埋2月嘅話咧，我哋每個月都有噶嘛出隊嘅，咁都接近2000人㗎信耶穌，因為每次都100幾人信耶穌㗎。我陣間再俾啲數字大家咁我哋義工咧有1400人即係呢個人嚟㗎咁我哋咧好老實同大家講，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完全冇計劃嘅。所以異象就有嘅，不過計劃就冇乜啦，因為我就係嗰句説話，摸住石頭過河咁然後咧，弟兄姊妹都唔知有啲咩數字要攞嘅，咁所以咧其實都唔知嘅。咁慢慢咧，我哋就組織到而家咧，即係有一個好好嘅組織咁我哋知道呢1400喺我哋 database 上面咧，有1400個弟兄姊妹參加過嘅咁唔會全部都好熱心嘅，但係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有500人左右咯，400到500人咧，一 call 咧就一有時間就出嚟㗎佢就好願意去做呢個工作嘅。咁平均每個月咧喺商場報道，我哋大約280人到少嘅250，多嘅300幾咁通常中位數咧280人到。咁參加嘅教會150幾個灣區有幾多教會200間咁其實咧有120幾間人參加咗嘅啫。咁仲有30幾間喺邊度咧？就係非灣區嘅喺外面聽到於是乎佢入嚟參與，就嚟一齊嚟參與嚟了解。所以我哋知道佢教會嚟過亦都咧用我哋嘅方法咁咧參與嘅機構係10間啦，咁又有3個基金會咧一路喺度支持我哋嘅。所以123 Let's Go 另外一樣嘢咧係比較特別喺美國咧，就係我哋唔籌款嘅，我哋都唔收奉獻，咁所以呢啲教會都好歡迎我哋嘅。咁弟兄姊妹咧就好開心嘅即係嚟參與我哋呢啲嘅運動好啦，呢個圖比較細少少咁我希望即係大家睇到。第一個數字咧，即係我哋每次出隊咧，我哋有個數字嘅上邊咧就係即係中文㗎啦即係廣東話，即係廣東主要廣東隊㗎啦唔係對唔住，中文隊應該咁講因為我哋廣東話國語咁，同埋有啲隊裏邊咧其實係已經包含咗啲即係外語嘅人㗎啦，嗰啲主要係中國人嘅商場，下低嗰啲咧係外國人商場嚟嘅，得唔得？咁主要咧嗰啲參與嗰啲咧講英文講西班牙語咁如果你睇嘅時候咧，我哋咧每次都可以接觸到千幾人嘅咁有唔係個個都願意接受你份禮物或者同你傾嘅。咁乜嘢叫接觸咧？我哋俾份禮物佢攞咗，然後我哋有機會同佢傾到嘅，咁先叫接觸咗。如果佢見到你份禮物佢話唔要佢走咧，有㗎咁咧 OK 嘅如果佢攞住你一單張掟翻俾你嗰啲咧，咁就唔算㗎啦，唔算接觸咗嘅我哋有冇咧？有㗎咩都會發生過㗎我哋，但好感恩3年嚟我哋買晒保險嘅，未傾過保險每次都要買保險，美國保險好重要，但我哋未傾過保險，真係好感恩㗎，即係神俾我哋好大嘅恩典嘅，好多見證嘅，一路係咁落緊雨，落雨咧落到唔敢相信咁大嘅，然後我哋喺埋一齊禱告，5分鐘後停晒，2個鐘頭嘅報道冇雨，2個鐘頭報道完啦，我哋禱告嘅時候，砰砰又落雨啦。
我哋經歷好多㗎，好多次嘅咁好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咧就會有呢叫跟進。咩叫跟進咧？就係話佢肯我將紙仔俾佢填，佢肯俾我哋同佢接觸嘅。如果你喺度睇嘅時候咧，呢次記得係196人可以跟進，即係如果我哋每一個都可以同佢跟進得到咧，咁你都幾好嘅喎。咁你再睇落去咧，決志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有頭先俾大家睇嘅5分鐘咧，到最尾我哋有決志禱告，佢要完全接受佢決志禱告。你另外咧可以問佢2個問題：第一，耶穌在哪裏？睇佢知唔知耶穌喺邊度？第二，你要點揾耶穌以後？咁呢2個問題，如果佢都答得對嘅話咧，咁我哋先叫做即係佢決志成功啦。咁咧呢次咧就係有109人，咁都幾好咯喎，又開咗教會嘅咯。每個月我都話成日都開教會嘅每個月咁2月咧我哋有200幾人信咗耶穌，因為其中有個大嘅 event 喺一個 event 就百幾人信耶穌咁所以非常感恩。咁咧你會碰到2種人嘅，其實 actually 可以講3種人啦。簡單講，一種係信咗主，一種係未信主啊嘛。咁你碰到未信主嘅，咁我哋就帶佢信耶穌啦。咁你碰到信咗主嘅，我哋就有2條問題啦。第一，你仲有冇去教會啊？有冇去教會啊？咁佢話冇啊，咁你就可以問，就可以鼓勵佢翻去教會咯。如果佢話我有去教會㗎，咁你記住問佢邊間教會喎。咁你再後面嗰句就係邊個牧師喺嗰度啊？咁如果佢都答你唔到咧，你可能就你明我意思啦於是乎咧，你就可以即係如果係真係佢有去教會，你可以問佢下一個問題，有咩？我哋今日喺度，因為我哋2個人3個人做，問佢我哋有啲咩可以為你禱告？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有130幾人咧係願意接受祝福禱告嘅。咁咧就呢一次有300幾人參與，咁所以我哋每次都有呢個表翻出嚟嘅，就係即係同弟兄姊妹講翻咧，我哋即係會點樣做咗啲乜嘢，啲咩安排好啦，咁翻轉頭就最後啦，就講天道福音中心我哋頭先講我哋話我哋聖經為本，裝備信徒，廣傳福音。喺我個人嚟講咧即係好老實要同大家講咧，即係最近咧一路喺度思考，因為我哋去年咧我哋100週年㗎嘛，我哋3個機構加埋一齊，容保羅牧師90幾歲我哋好開心㗎所以佢即係冇翻到嚟香港，我哋喺美國同佢一齊慶祝佢成立嘅機構100年喺度係佢一個好全面嘅一個服侍。咁我哋話好全面嘅服侍咧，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咧發現一樣嘢，就係我哋忘記咗去收割嘅呢個工作。唔知弟兄姊妹有冇咁嘅感覺係其中有一次咧，有一個牧者咧咁樣同我講嘅，佢話咧我唔知唔應該講咧，我驚得罪大家，唔好意思。佢咁同我講㗎，基督徒最咧係乜嘢咧？除咗我哋懂㗎嘛即係咁，但係教會最咧係咩咧？培訓。我哋好叻係培訓嘅，咁培訓幾耐咧？咪培訓咁耐咯。咁培訓完點樣咧？咪繼續培訓咯。但係就好少即係出去傳福音。我唔知我講翻我哋嗰邊啦，好多真係一講，我就算你同啲牧者講咧，我哋出去傳福音，佢話好啊，我哋先嚟個培訓咁。咁我哋而家都唔係㗎，我哋對唔住1、2、3咧就話唔使培訓啦，你嚟啦，因為你已經培訓咗好多㗎啦，你去做啦，你同我哋一齊出去做，我哋一頂姊妹就係即係我哋有個平台俾佢去做。咁所以如果我哋翻轉頭，我喺度思考，我哋天道福音中心，當容保羅牧師去到美國嘅時候，佢成立唔係天道書樓，佢成立個叫天道 Christian Media Association。OK， 咁佢係一個 association 嚟㗎，係一個 media 嘅 association 嚟㗎，一個福音中心嚟㗎。中文咧，我哋係一路都係叫福音中心。咁所以我哋開始嘅時候，其實就係容牧師開始就係福音。如果大家記得我哋天道書樓一開始，其實就係講傳福音，目的就係要傳福音。所以喺度容牧師喺美國做好多福音工作嘅。我細個，我唔係細個，我係去美國嘅時候，又大家咯。去到美國嘅時候咧，我移咗埋一段好長時間，30幾年。咁喺容牧師就喺嗰度做福音工作，咁一路咧佢一路可以做福音工作，一路福音工作。咁咧就天道書樓一路咧都係提供書，提供呢個解經書俾信徒去裝備。原來我目標咧亦都係去做。咁如果大家喺度思考嘅時候，其實天道真係做咗好多嘢，即係對我嚟講咧話，我覺得係神蹟嘅。第一，我哋喺明報咧日日，但係幾乎差唔多日日，我哋仲係而家喺度用文字嚟做緊宣教嘅。我唔知大家有冇機會去睇到㗎。咁另外咧，我哋頭先鍾博士講啦，我哋88本嘅唯一一套中文嘅華人學者所寫嘅釋經書 commentary 係唯一一套。咁我曾經問過一位都可以講佢名，因為佢都公開講嘅包維坤博士，佢問佢：我會唔會有第2套啊？咁樣包維坤博士，佢話有第2套啊，你都等10年8年。
即係畫手要好長時間嘅，好難嘅，即係華人學者喺埋一齊可以寫到嚇。咁另外咧，仲有咧，頭先我都講啦，即係我哋翻譯聖經嚇，有2個版本可以供弟兄姊妹去使用嚇。咁呢啲冚唪唥都係即係神好賜福俾呢個機構。但係仲有一樣嘢，我希望即係我哋都可以做得到嘅嚇，就係收割。我諗我哋好多時都係即係培訓，但係我哋收割嗰度比較少。我特別咧可以大膽咁講啦，喺美國咧，我自己睇咧，我通常都好多時喺後邊，我同師母好追逐後邊嘅，就睇翻去前邊啊嘛，係嘛？咁咧就香港比較好啲嘅，因為大家都中意染頭髮啊嘛。咁我哋美國人咧就唔係好中意染頭髮嘅，咁咧即係懶啊，其實我哋懶啊。咁咧所以咧後邊睇翻轉頭，我成日都係白髮蒼蒼嘅。咁咧好多時咧即係就冇去做收割嘅工作咁所以咧我即係話，我就同阿鐘博士講啦，同阿廖根牧師講啦，我話我哋即係確實，我哋咧即係喺幾年前我係已經開始做123 Let's Go 嘅時候，我都鼓勵嘅話，我哋都要做收割嘅工作呢度大家幫我手好嘛？約翰福音我會完㗎啦，4章35節嗰度講咩你們不是説唔係呢度啊！我哋呢度唔係啊！睇完呢個異象分享之後，我哋呢度唔會咁講㗎嚇。係嗰啲人咧就咁講嘅，佢話還有4個月才到收割的時候，但係耶穌話留心聽，我告訴你們，即係告訴我哋啦，係乜嘢一齊有嘛？舉目向田觀看，莊稼熟了，可以收割了。親愛弟兄姊妹，我哋當容許我咁樣嚟作為分享或者結束。當我哋真係願意喺神嘅裏邊係合佢嘅心意，喺主嘅裏邊合一，願意去做嘅時候咧，係神係會好賜福俾我哋123 Let's Go 係其中一個，我好相信神係藉着我哋灣區百幾間教會弟兄姊妹好同心，我哋去服侍嘅時候，神賜福俾我哋嗰啲福分咧係多到我都唔好意思，即係有陣時哇，即係神咁恩待我哋嘅若神許可。我哋3年後嘅今日咧若神許可咁咧就我哋將會買一個學校123 Let's Go 將會買一個學校3.8嘅 acre 9萬尺，咁個名叫123 Let's Go Christian Community Centre 完全未諗過㗎我哋但係神係咁樣嚟去帶領住我哋，即係讓我哋繼續去服侍弟兄姊妹咁呢個都係即係。我諗即係到時買完之後，又係一個即係灣區嘅另一個神蹟嚟㗎非常感恩嘅咁所以我好相信神點解咁祝福我哋咧我經常都係咁思考啦當耶穌基督要翻釘十字架之前佢咧就喺客西馬尼園度禱告，佢所禱告嘅嘢咧寫得好清楚嘅。之前嗰啲經文好多禱告都唔寫嘅，但係嗰度寫嘅係咩咧？門徒唔願意合一。咁所以佢喺嗰度咧，為門徒所有嘅合一嚟到禱告亦都為將來嘅門徒嘅合一嚟到禱告。咁當然我哋願意合一喺神嘅裏邊，願意去一同去傳福音嘅時候咧，我相信神嘅福分咧一定係賜俾我哋。翻返轉頭，仍然係嗰一句我係經常都係往上看、往裏邊看同埋往外邊看嘅。我覺得咧，我哋天道福音中心Jonathan 請問我，我哋要做啲咩？其實睇3樣嘢得㗎啦，睇下神要我哋做啲乜。睇下我哋裏邊可以做到啲乜，然後唔使諗咁多㗎，攞住石頭過河就出去做啦。因為當我哋願意做嘅時候，神係會賜福俾我哋。呢個咧係123 Let's Go 咧，我哋最近領受神俾我哋一個 mission statement 係專心順服聖靈嘅引導，向上看，係咪勇敢傳揚基督嘅福音，原來傳福音要勇敢嘅，要咁行出去嘅。呢個係你睇你裏邊，然後到最後咧。我哋向外邊行啦，努力收割上帝俾我哋嘅莊稼。我好相信莊稼已經熟了，唔係淨係即係某一個地方。我諗大家都相信，即係亦都肯定今日比琴日耶穌翻嚟嘅時間又近咗一步㗎啦，係咪？咁所以於是乎，我哋真係要收割莊稼嚟到交翻俾我哋嘅主好，咁我分享我諗到呢度，翻俾主席多謝大家。咁好多謝陳牧師嘅異象分享。咁跟住咧，其實就我繼續會講下少少，即係我哋天道書樓福音中心歷史啦。雖然今日開始，但係原來已經有歷史嘅。點解咧？因為就除咗美國嗰邊嘅歷史之外咧，李君榮牧師啦，就喺
24年嘅時候已經開始咗好多即係嘅工作去鼓勵我，咁啊就去到推動一個新嘅嘗試，咁啊我稱之為咧就呢個係天道書樓福音中心嘅一個預工啊，咁啊呢個預工咧已經可以話當時已經由到而家已經開展咗1年有多年幾啦咁樣，咁咧我哋嘗試咧就係學習啦，咁啊李牧師即係多謝你嘅鼓勵。咁當時咧我哋就去到舉辦一個，當我哋諗到呢一座大廈咧好特別，亦都好奇怪嘅。咁啊好多基督教嘅機構嘅，咁咧就有教會啦，有基督教嘅差會啦，有出版社啦，乜都有嚇，好多都有，亦都有原來我個同學個女開間舞蹈學校咧，佢都係基督徒嚟嘅嚇，咁即係其實真係好被神所祝福嘅。咁我哋就開始咗一個新嘗試啦，咁就喺聖誕之前，咁就去到搞一個新蒲崗嘅聖誕嘉年華，福臨新蒲崗，咁就響李牧師啦帶領住各位同工一齊去做，同埋眾教會一齊去做嘅時候咧，我哋嘗試喺個下低嘅硬地足球場嗰5人足球場啊，咁咧就去到搞個嘉年華。咁我哋咧其實我當時都好小信啊，咁我哋諗住即係嗰個地方又唔知冇人經過噶嘛，咁點樣揾人去咧？咁但係咧神俾我哋咧就可以聯繫得到牧福啦、公福啦，咁去到幫我哋做宣傳啦。咁我哋眾教會就擺攤檔啦，咁亦都有其他嘅機構與教會或者團體咧，去到幫我哋去做唱聖詩啦。咁我哋當時定嘅目標咧就係、我哋喺12月7號就已經開始慶祝聖誕啦。點解咧？我哋希望響12月7號，當我哋去到接觸街坊嘅時候，當教會去到能夠將歡樂帶到俾呢個社區，亦都將信仰帶到呢個社區嘅時候，佢仲有1個月嘅時間去到傳福音啊！教會仲有好多其他嘅聖誕嘅活動啊嘛，咁我哋希望就係同教會去配合。咁整個呢個福音行動咧，其實就唔係我哋天道書樓或者萬聖可以做到嘅，冇教會嘅參與咧係冇嘢可以做，咁我哋只可以賣下書嘅啫，繼續。咁但係真係好，所以我哋只係做一個推動嘅作用。咁但係神就好恩待我哋，咁同埋睇到一啲嘅結果啦。咁啊當日咧其實就我哋好小信啦，咁就只係目標開頭嘅目標咧。如果星期六晏晝咁有100-200人嚟，咁就已經好好啦。咁但係咧好開心咧，就居然有成400-500人參與我哋嗰個嘉年華喎。咁我哋派咗1000幾份禮物，咁人人都有幾份禮物平均。咁仲有咧，我哋當日咧係接觸到31個人，我哋有大概20-30個福音隊嘅成員啦。咁咧就接觸咗而其實sorry，講應該係接觸嘅人數係不止於嗰個，其實接觸咗有100幾人嘅。咁咧就而決志嘅人咧有12位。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都好喜出望外嘅。咁同埋最開心嘅咧就係我哋訓練咗成30幾至到40個福音隊嘅隊員。咁之後咧我哋都搞過2個佈道會啦。咁就有啲係比較成功啲嘅，有啲係唔係咁容易嘅。咁我哋都喺當中有着好好嘅學習。咁就再去到今年舊年年底嘅時候咧，其實喺1月31號之前咧，12月13號咧已經可以喺呢度咧又亦都開始咗一個所謂嗰次咧就唔係一個街頭報道，就係喺啟鑽院嗰度咧係擺攤檔去送禮物，亦都係做傳福音嘅。咁都係街頭報道。咁咧就跟住咧1月31號咧就我哋咧今年咧就正式即係開始用我哋安排咗每個月最少1次嘅一個街頭報道。咁就喺1月31號嘅時候咧，我哋就有
27個人嘅佈道隊啦，咁就接觸咗47人，咁咧當中咧有14個決志嘅，咁其他嗰啲數字我唔多講啦。咁跟住咧就係2月28號啦，我哋再去到監獄佈道嘅時候咧，其實無論1月嘅時候或者2月嘅時候咧，其實開頭咧我哋都遇到一啲唔同嘅難阻嘅，譬如話我哋原本12月13號咧可以喺啟主院嗰度去到book 咗個地方，可以去到佈道啦，但係因為有一個人嘅投訴，一個居民嘅投訴咧，咁咧話我哋係做一啲宗教活動，咁以至於咧我哋咧就之後嘅申請咧係被拒絕啦。咁因為被拒絕啦，咁我哋就走到即係啟泉院以外嘅好多地方啦。嗰度包括向東行、向西行、向南行、向北行，咁咧就擴展咗好闊嘅地方。即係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嘅一個新嘅嘗試。咁2月28號啦，咁就因為天雨啦，咁我哋都因為其實有一個我都好想大家係為我哋福音隊嘅禱告㗎。咁因為我哋成熟嘅人即係年長啲嘅比較多，咁咧因為2月28號咧當日咧就落雨，咁所以咧我哋就考慮到嗰個風險高咗，咁係來日方長，咁咧我哋就略略將佢延遲一週，咁去到3月7號去嗰個復行動。咁雖然嗰日嘅3月7號嘅人數少咗啦，因為突然間改期，咁但係都有10位都有6位決志嘅，咁亦都可以跟進嘅有10位嘅。咁整體喺過去幾個月啦，由10月開始咧，我哋接觸嘅人數咧係115人，咁咧就談道嘅人數咧係105人，咁決志嘅人嘅37人。如果大家按照呢個比例咧，我係工程師嚟㗎，咁咧就略略即係雖然用數字唔係好啦，即係成日分析，即係我哋係咪要填數咧咁樣，即係咁，但係咧你睇到咧就係有3成幾嘅人咧係決志嘅。咁咧其實我哋打破咗一個而家經常講就係話有牧者話俾我聽咁我唔講邊個啦，咁就街頭佈道已經做到爛㗎啦，冇得做㗎啦，唔使去啦咁但係大家睇住個數字係點啊？當我哋接觸嘅人多啲決志嘅人就會多啲。我同我弟兄Tommy 仔去到傳福音嘅時候，我哋上3月7號嘅時候去到同一個街坊去分享嘅時候，咁佢決咗志嗰個女士嚟嘅，咁我哋問佢聽過福音未啊？佢話未聽過。有冇基督徒朋友啊？冇。咁佢諗咗一陣，佢先話可能我個仔係基督徒嚟嘅。咁但係佢個仔係基督徒都冇正式同佢講過福音喎。咁究竟係點樣嘅？我自己都係三福隊隊長嚟嘅，咁咧就邀請三福隊嘅邀請人嚟聽三福咧係好大嘅享受嚟嘅，因為咧邀請得嚟咧有一半會信耶穌嘅。我試過10個之中咧有8個信咗耶穌，但係外邊仲有啲我哋未識嘅人。如果我哋睇呢啲數字，你就知道啦。未識嘅人，周街揾嘅人，原來仲有咁多人未信耶穌，未接觸過信仰。我哋仲以為我哋福音已經遍傳，但我可以挑戰大家，係咪呢？福音係咪已經遍傳呢？抑或我哋仲以為已經遍傳呢？10幾年前陳老師帶領我哋去到喺香港做福音聖會嘅時候，咁我哋做普通話組。明年咧就亦都有香港福音嘅全港性嘅佈道會啦。當年7年嚟港嘅人士大概有30幾萬，咁政府嘅統計咧只有2000人信咗耶穌。30幾萬2000人係一個少於1%，少於1%，係一個福音硬土。如果從宣教嘅角度嚟講，原來未得之民。喺我哋呢個香港，有人話認為覺得自己係基督徒嘅人有100萬，原來未得之民係好多好多，因為嗰啲佢只係過個聖誕、過個復活節、放個假，但係唔知係咩事。咁嚟緊啦，3月、4月、5月、6月，至到年底咧，我哋都會繼續有呢啲街頭嘅佈道嘅。
可能會用唔同嘅形式我哋睇下揾咗嘗試去揾唔同嘅機會。咁但係暫時咧，我哋3月28號咧都仍然係一個簡單嘅街頭報導。咁啦香港天道書樓福音中心係乜嘢咧？咁就係當然係今日我哋成立呢個可以話行動啦，係香港書樓即係呢個機構一個出版社下低嘅一個福音中心。咁咧我哋成立嘅目的咧就係福音中心咧係要唔止定位係書籍啦或者閱讀嘅空間，而係一個閱讀同埋交流嘅平台，希望未來成為咁樣。咁我哋有讀書會啦，我哋嘅同工Dora啦就帶領住我哋嘅讀書會，咁希望大家弟兄姊妹你都可以去到多多參與。咁咧同埋咧未來咧我哋希望更加多咧就係有機會係一個地方或者福音中心係帶領人去到有思考人生信仰嘅空間，同埋當然對弟兄姊妹嚟講就係推動福音嘅事工。咁我哋希望咧透過閱讀啦、對話啦同埋分享咧，去幫助人係去認識信仰嘅。咁預期我自己即係預期嘅一啲事工咧，包括係一啲佈道嘅聚會啦、街頭佈道啦，一啲傳福音嘅訓練啦，但係唔係淨係訓練嘅，真係要去做嘅。1、2、3就起行㗎啦。咁咧福音活動或者參與一啲市集啦，我哋不單止係一啲基督教機構搞嘅一啲活動，我哋希望有機會嘅時候係所謂一般市民搞嘅活動，我哋都去參與。我哋唔係淨係繼續喺教會入邊去到淨係培訓自己為內好開心咁樣。咁我哋更重要嘅咧係同教會嘅合作。咁我哋希望咧係將天道書樓咧成為一個文字宣教嘅一個福音中心。咁咧亦都直接去到參與福音嘅工作。咁點解要建立呢個福音中心咧？其實我自己嚟咗做一啲分析文字事工咧喺未來咧，其實係需要一個轉型嘅。咁當我聽到同工，因為我只係今年1月先開始參與天道書樓嘅服事嘅啫。咁文字工作咧同埋出版咧係越嚟越困難。咁咧我哋係需要轉型。咁轉型，我自己係一個科技人，轉型有好多種。其中一種咧就係其中一啲原因咧就係因為咧閱讀嘅大家越嚟越唔習慣睇一啲紙本嘅書啦，或者好長嘅文章啦，好長嘅書啦。咁但係咧我哋我教書嘅我哋知道啦，當你唔睇書嘅時候咧，你所識嘅嘢就好片面，你就唔識得去分析。當我哋唔夠深入、唔夠廣闊嘅閱讀嘅時候，亦都係一個問題。但係年輕嘅一代咧係變咗好多㗎，咁佢會用好多唔同嘅模式 ，podcast 啦、YouTube 啦，咁呢啲比較 out 少少啦。未來嘅咧係其實或者唔係未來添啊，現在大家已經係用 AI 嘅問答㗎。咁換句話說咧，我哋其實要從以往嘅閱讀呢個入口嘅方法咧，係變為咧係一個點樣嘅入口咧？咁 AI 係其中我哋會考慮嘅一個方式。咁天道書樓亦都響，因為福音中心呢個事工咧，亦都會考慮諗下點樣去到將傳福音嘅工具或者個內容係更加強化，用新嘅方法去接觸到我哋所謂教外嘅人士。咁咧其實書店咧唔係淨係香港嘅書店遇到難題，全球嘅書店、全球嘅出版社都係遇到同樣嘅難題。書店咧唔係，因為而家咧就其實書店咧唔係再係信仰資源嘅主要入口，因為網上嘅平台非常之多。冇，就算唔係一個宗教嘅平台，你打一個 AI 其實都問到信仰嘅喎。不過有時咧就唔知道問咗邊啲嘅信仰出嚟。有時咧係會將好多唔同嘅宗教、異教嘅嘢咧，係喺我哋答案度出現。咁我哋希望咧未來咧機構咧係成為一個文化嘅空間啦，亦都係交流嘅空間啦。亦都希望咧成為信仰探索嘅空間。咁福音中心咧就希望肩負到呢個作用嘅。
文字宣教咧係將以往傳統嘅或者我哋文字宣教咧需要咧係一個人際場景嘅轉變。傳統嘅文字工作咧係由書本去人，OK？ 而家咧我哋要係有少少改變，咁咧需要人去到接觸人，然後有對話，然後你介紹本書俾佢啊。如果佢願意去睇書嘅話，如果唔願意睇書嘅時候，你用其他嘅方式將書本嘅內容、福音嘅內容係介紹俾佢。咁同埋咧，福音中心咧亦都希望咧有唔同嘅方式啦，去到製造一啲環境或者去到探討點樣有個安全嘅對話。咁但係最重要咧就係人去接觸人，因為我哋而家接觸人都好驚㗎嘛，因為好多電騙係嘛，好多騙案係嘛，咁有啲即係好多騙子喺度。我哋基督徒點樣走出我哋教會嘅安舒區？唔怕被人騙，我哋唔係去騙人啊，但係我哋咧就係要去讓人睇到基督喺我哋身上啊，基督係影響着我哋，以致我哋能夠愛別人，愛我哋嘅鄰舍。咁咧，跟住咧，我哋製造個空間，亦都製造個空間去到有閱讀啦，同埋思想。片面嘅文章咧係好短嘅，思想嘅深度亦都好淺嘅。咁咧，我哋好需要係有深入嘅閱讀。咁其中我哋即係天道書樓啦，同埋環球聖經公會啦，有好多好有深度嘅書籍。咁我哋真係需要推介。另外咧就係、最後咧，我哋係要有用福音同埋信仰咧，係到帶到我哋群眾當中。文字宣教咧就未來咧係需要轉為咧一個關係宣教。當然文字都係重要。我哋要希望咧為香港人咧係製造一個第三空間，其實即係教外嘅人啊，即係教會以外嘅人啊。有人話，即係有啲統計話啦，香港有決志，即係話自己係基督徒或者接受基督信仰嘅人咧，有100萬。但係另外一啲統計咧話，返緊教會嘅人只係得20萬。咁嗰80萬去到邊咧？嗰啲邊緣人究竟係需要啲乜嘢咧？就需要我哋弟兄姊妹一齊去到所謂尋羊運動啦。嗰啲已經係羊嚟㗎啦，不單止係佢哋好多時都已經曾經決過志，有唔同嘅機會。咁咧，我哋點樣可以走出我哋安舒區，喺教會以外，繼續去到將福音帶翻到佢哋咧，將迷失嘅羊帶翻嚟嘅。咁呢個咧就係福音中心嘅一個城市福音嘅一個策略。咁喺未來嗰個 AI 嘅時代啦，我哋係一個要面對一個知識嘅競爭，因為資訊實在好多。你打一句其實聽到嘅時候咧，如果你將牧師嗰個題目標題將佢經文打咗落ChatGPT 或者甚至 DeepSeek 咧，可能都已經可以出到一個講道嘅框架出嚟。但係嗰個只係知識，只係頭腦，未必有深度。咁我哋好需要咧，就係亦都因為咁樣，我哋要知道咧，知識咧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只係書本。而家嘅知識咧係 AI 啦，加上搜索啦，同埋社群嘅討論啦，你先可以帶出個真理出嚟。你同邊個人討論就影響咗你個結論係乜嘢？如果我哋未來只係繼續做出版，咁咧我哋好容易咧就被邊緣化啦。因此咧，其實我哋未來都會繼續探討咧點樣同社群去對話啦，甚至點樣活化我哋即係我哋書樓嘅同埋環球聖經公會嘅資源啦。咁咧，我哋希望咧進一步可以用一啲好嘅方法咧，去將我哋嘅內容咧帶到去社群。咁更重要咧，其實喺福音中心嚟講咧，就係除咗弟兄姊妹係認識呢啲嘢之外，點樣將我哋嘅信仰能夠讓 Gen Z 甚至以後嘅 Gen Alpha 去到認識到信仰咧，用佢哋嘅語言，用佢哋習慣嘅方式，讓帶翻佢哋翻嚟。咁當然啦，其實全球嘅一啲
所有機構都需要更新，華人嘅文字機構咧，亦都需要更新，因為咧不單止我哋創辦人啦，甚至我哋原本嘅讀者或者支持者咧，都一代一代咁樣年長啦。咁我哋都要思考咧，未來30年其實要點樣去到繼續存在咧？咁成立福音中心咧，其實除咗我哋正話陳牧師所講前面有一片白頭嘅境況嘅之外咧，我哋好希望我哋能夠揾一條出路出嚟，點樣活化下一代嘅事工係點樣？咁所以希望大家將呢個福音嗰個使命，亦都帶翻到嚟教會，帶翻到你所認識嘅年青人。咁未來啦，咁我哋有腦入邊諗咗好多嘢，但係一個人就真係做唔到嘅。咁好希望咧，大家咧就可以有機會揾我傾下偈啦。咁我就可以會依兩多亦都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希望咧我哋可以一齊同心去到講傳福音。咁咧其實簡單嚟講，呢個未來嘅咧就係即係站響天道書樓福音中心嗰個角度嚟講咧，我哋係要將出版嘅內容數位化咯，所謂即係 digitize 啦。咁因為咧其實除咗紙本書之外，而家電子書我哋就可以好快可以暢銷到去全球嘅華人。甚至如果 AI 化之後咧，其實係咪淨係全球華人咧？即係電子化已經係好快全球化啦。AI 化咧，你會發覺咧，我試過將中文嘅書或者一啲文章擺喺 AI 嗰度，然後用英文去問佢，佢一樣可以用英文嚟答嘅。即係話理論上，一個法國人佢可以用到呢一套書或者呢啲資料，去用法文去問。跟住佢有法文嘅答覆，大家可唔可以想像嗰個除咗全球係咪全球化之外，係咪一個淨係華人呢？所以希望大家咧即係繼續去到支持我哋機構嘅各個事工啦，大家亦都用心啦、用力啦、用祈禱啦去支持我哋。OK， 咁咧今日咧我就我所分享嘅就係咁多，但係咧就跟住咧，其實好重要嘅就係我哋請到咧，我哋有幾位參與過我哋事工嘅一啲朋友啦，嚟到同埋傳道同工咧嚟到同我哋做分享嘅。咁首先咧，我係想請明基堂嘅陳芬傳道啦，咁咧佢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各位弟兄姊妹、各位同工，咁咧我叫陳芬啦，咁樣就其實明基堂就係呢啲係明基堂嚟，咁就我係呢位同工啦，咁好感恩就係即係天道就係22樓啦，我哋就係15樓，所以咧其實除咗物理上我哋近之外咧，其實我有同我哋顧問咧係我哋嘅總幹事廖國牧師，所以我哋之前好多聯繫，咁咧就明基堂咧其實即係如果關於福音中心呢個服侍咧，我哋有兩樣嘢好參加。第一就係我哋參加過2年前嗰個嘉年華會，咁咧就嘉年華會其實我哋自己教會都有搞嘅，即係曾經喺社區裏邊公園咁樣，係細型大型咁樣啫。咁我諗嗰次嘅參與咧，我諗好特別體會就係即係當時嘅明基堂嘅弟兄姊妹咧，就都參與幾前線嗰次就係。第二就係即係我諗係。堂會裏邊好多嘅即係文化或者明基堂啦，即係會好多時咧就會有好內聚，會唔服侍啦，對人啊或者機構同其他弟兄姊妹都係好少去向外接觸。我覺得我上次去發現即係弟兄姊妹參與嘅時候咧，當然即係有唔同嘅學習，有啲困難，但係咧嗰種突破或者嗰種向外嗰種嘅力咧，我諗係我體會到唔同嘅弟兄姊妹咧有一個少少嘅突破，我覺得係。喺向外一齊去服侍，特別係嘉年華會。上年前年咧24年我哋即係參加天道嘅一個嘉年華會啦。咁我哋上年其實25年我自己都有搞。呢2年嘅嘉年華會咧，我哋都其實接觸過，即係可能有15、16個家庭，即係然後星期日我哋有啲活動啦。當然，即係嗰個係一個接觸點，我哋加埋我哋自己有啲方面嘅行動去再跟進佢哋。咁咧就
而家我哋即係上年我哋自己有報道，即係有家人話我哋就有接觸唔同嘅街坊，就可能15、16個家庭咁樣一齊去俾佢接觸嘅。咁啊，所以我諗係第一個點分享就係我想就係即係弟兄姊妹每個堂會，我哋自己都有原本嘅方嘅策略啦、方向啦、做法啦。咁但係向外去有機構一齊去合作嘅時間咧，加埋其他嘅堂會咧，我諗對外嗰種弟兄姊妹嘅眼光啊、嗰種心智啊、彼此激勵咧，我諗係有一個突破。我諗呢個第一點，我想去同大家去我見到啦，我教會弟兄姊妹。第二點咧就係我哋嚟緊都會有參加即係嘅加入報道啦。其實喺疫情之前咧，我哋有加入報道啦，我哋姊妹堂。第二就係我哋有探訪一啲即係嗰叫拾荒者啦，或者即係嗰啲叫清潔工啦咁。咁我哋都嘗試過年幾嘅，但係個狀況就係慢慢參與嘅人數，無論佢嘅即係心智啦，或者佢能夠付出嘅時間咧，即係越嚟越少。所以可能開頭有10幾人，慢慢咧定期可能每個月咧就變咗2、3個、5、6個咁樣，即係個人數係好飄忽。所以我哋今年其實即係好開心聽到即係天道有呢個街頭報導啦嘅一個即係，所以我自己另外就覺得係資源共享咧好重要，即係堂會裏邊，即係我哋800人嘅堂會，即係喺方報道裏邊咧咁近有個機構一齊去合作咧，我見到個好處就係無論我2個弟兄姊妹、1個弟兄姊妹或者10幾個弟兄姊妹，即係佢能夠出隊嘅時候咧，佢就到一齊同其他嘅弟兄姊妹或者自己堂會一齊合作。呢個係我覺得係好大嘅好處嚟嘅。第二咧，但係我諗都有個限制，我都去分享就係好多謝天道咧，佢哋其實有其他堂會嘅弟兄姊妹喺其他區咧，即係有啲留名咗留電話咧。1月嘅時間咧，Iris 咧佢俾咗5個電話我就打咗5個電話咧，我覺得嗰種感覺係好喺現代嚟講咧，我嗰時冇諗到嘅，我覺得咁失敗嘅咩？我好似傾唔到偈同啲人，我突然間去反省自己，我突然間諗調翻轉，我而家都好少聽陌生人嘅電話，一啲唔識嘅電話，可能我甚至 cut 線添。所以我同弟兄姊妹分享就係，即係好多時如果我要出去交流報道或者需要跟進咧，其實就係可能要嗰個當事人去到前線。佢同佢分享，先能夠有機會用個電話去跟進。如果我去同佢傳福音，第2個電話去跟進咧，可能電話聽唔到，就冇咗。所以我諗第2個去即係我覺得去參加天道呢個加入報道咧，我諗係堂會就係個機動性強咗好多，即係1個到10幾個到20幾個都可以去。第二就係佢哋會有Zoom 嘅分享會啦，有之後報道之後有 debriefing 啦等等，呢啲都係相對係一個即係一個培訓，即係事前事後嘅一個教導同埋幫助，即係對喺堂會裏邊報道裏邊係一個助力咯，我先係覺得。所以我哋明基堂今年咧其實唔係 join 晒12次嘅，即係如果喺所謂喺事工上邊，我哋都係 join 5次左右，即係一個新嘅嘗試、新嘅開始或者新嘅發動。咁所以我諗好感恩啦，其實喺即係喺天道呢2次嘅福音嘅工作裏邊，其實我哋即係透過呢啲機會機構裏邊嘅方便啦，我哋透過佢哋再去即係接觸更大嘅群眾。咁所以好感謝即係天道嘅同工啦，唔容易嘅，但係需要堂會嘅弟兄姊妹，甚至同工，我都反省自己，究竟我自己係一個好內聚不斷去望住自己堂會去服侍嘅人啦，定係我都需要向外喺唔同嘅機構、唔同嘅同工去彼此激勵同埋服侍咧？呢個除咗我自己喺堂會裏邊，或者我自己都係一個反思。所以好感恩啦！嚟緊我哋明基堂就係3月就呢次咧，我哋就會去 join 呢個報道咁樣。咁樣就願即係上帝嘅恩典啦。即係我都好期望，即係呢棟大廈其實好多堂會，新蒲崗、鑽石山都好多堂會。呢啲我哋堂會裏邊，或者唔同區有好多堂會，我哋點樣能夠可以去有機會啦，透過一個平台，我哋一齊去合作，去服侍即係附近嘅街坊咁樣，讓上帝嘅名咧，或者讓更多嘅街坊嘅信嘅人咧，得到即係呢方面嘅好處。好，我哋分享到呢度，多謝你。唔該晒陳芬傳道。咁跟住咧，我哋就亦都係請另外一位啦，就係恩泉堂嘅Johnny Wu 佢係差傳部嘅恩泉堂嘅差傳部嘅，佢係我哋培林佢係亦都係我哋福音隊嘅隊員，佢參加咗其實好幾次㗎啦。咁咧，我哋請佢嚟分享。多謝Jonathan。咁我就參加2024年開始參加
叫報道隊啦。其實咧當時就我係就喺一間宣道會喺附近新蒲間即係參與聚會，咁佢幫我報名參加天道嘅呢個啱啱2024年嘅福音嘉年華，咁佢就將我名擺上嚟天道，咁所以就識咗天道啦。咁我就當時就參加嘉年華，咁成為天道嘅報導員。即係睇到即係嗰個好似跟住之後咧，我哋有上年嘅11月1號嘅報導會啦。咁好似一個測試緊大家喺街頭報導係點樣，跟住再喺各香港嘅福音機構一齊合作係點樣嘅情況，咁樣去嘗試下係咪可以可行同即係咪一個號召力係點樣？咁我睇到天道喺度一路咁進展，好啦，最後就去到街頭報導。咁街頭報導就係我哋要出去睇下原來呢即係頭先講到莊稼熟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見唔見到人嗰個心靈係困苦流離，好似羊沒有牧人一般咁樣即係去到即係要睇下邊個係可以去將福音帶俾佢，即係落到去就係真係見到呢樣嘢原來佢好多嘢，我問佢聽唔聽到，有冇聽過耶穌嘅名啊？唔識，或者返個教會原來都未決志嘅咁樣即係同埋我哋用5分鐘報道法嘅時候咧，咁係好容易打開個話題少食檸檬即係好多時候你食好多檸檬嘅，即係唔知點講嘛，去到落去。即係你好似老鼠爛龜都冇定還手，但係我哋將啲禮物送俾佢嘅時候，佢又唔好意思即係唔聽你講5分鐘都好快啫，係咪5分鐘佢都願意即係留低聽，所以我嗰個效果係幾好嘅，因為至少我去落去同佢講，至5個裏面有3個都起碼聽完福音，跟住2-3個都決志嘅咁樣即係嗰個成數係幾高，同埋我哋2人一組，互相去照應啦。有一個講，有一個咧就幫我去祈禱，抄寫一啲嘅記錄咁樣。咁呢個係一個互相照應。咁同埋我哋真係要睇到我哋基督徒真係要出去讓人去認識我哋嘅生命係點樣。因為你唔去嘅時候，我哋即係人哋猛喺教會講道聽道都冇辦法去接觸人群，因為我哋唔知人群嘅時候咧，即係人好多時有啲誤會，好多對基督徒有多個誤解啦你唔去，人係一定要我哋俾人哋認識，去能夠人哋認識你先至認識你背後嗰位耶穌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基督徒有個特質嘅，我哋係應該識得關心人。咁我哋出去嘅時候去關心佢，咁佢又好開心嘅。咁同埋要祝福佢，又先佢唔願意聽福音，咁你為佢祈禱，佢又好願意喎，咁樣咁即係我哋嘅特質嘅時候，我哋係容易去接觸人，又平易近人啦。讓人認識基督呢個係我哋嘅長處嚟嘅。咁我哋唔好收埋我哋長處啦落去啦。咁同埋我哋而家即係教我哋嘅即係天道呢個我哋嘅福音中心成立之後咧，我哋需要同教會合作啦。教會如果缺乏嘅就係報導員，好多好似我哋教會都係有每年都有1-2次嘅即係報導會啦。但係咧就次都係要去招募陪談員啦。下次又唔同一啲嘅陪談員嚟到，有啲就成日都要急 call 唔夠陪談員啦，你嚟參加啦咁樣。咁因為冇恆常嘅一個嘅報導員喺度當值或者係即係恆常去參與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係臨時拉夫咁，呢個咧好唔理想。同埋我哋報導員嘅工作都係即係陪談員啦，咁能夠同人講福音嘅人數唔多咁所以如果恆常有報導員喺教會或者係常都去參與報導工作嘅時候，咁佢就唔會怕啦，因為我哋接觸人好怕，好驚人即係拒絕啦。咁下次佢就唔嚟㗎啦。你即係再叫邀請佢又唔嚟㗎啦。所以我哋傳福音都要喜樂去傳福音即係唔喜樂去傳福音嘅時候，即係冇意思即係我哋要做一樣嘢，就係要喜樂地去傳福音。咁所以有呢個5分鐘報道法咧，就係你容易接觸人，咁接觸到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啲人就容易
譬如阿陳牧師所講，咁讀就得㗎啦，係嘛？咁個個都可以做報導員啦，個個都可以傳福音咁佢下次就會有興趣再嚟啦咁樣。咁最後一樣嘢就係街頭有好幾位都係，即係你加入報導嘅時候，好多人都願意決志信耶穌啦，即係但係我哋能夠再邀請佢翻教會，呢、個就係一個困難嘅時候，就佢唔知係咩原因，可能係咪喺教會裏邊我哋嘅見證唔好咧，咁佢都唔肯翻教會，佢好願意喺街頭嗰度願意決志信耶穌喎，但係咧叫佢翻教會佢又唔肯喎，咁呢個即係我哋都係要做多呢方面嘅工作嚇，咁我分享就咁多。唔該晒Johnny。咁跟住咧，我哋請另外一位同工啦，其實佢就係喺對面海嗰邊嘅，佢好幾次咧都參與我哋喺呢個區嘅個報導。咁香港潮人生命堂嘅鍾艷霞教師，唔該，鍾教師。好，咁咧就各位教牧啦、同工啦，咁就弟兄姊妹啦，主內平安。咁我自己咧就係基督教香港潮人生命堂嘅傳道人鍾艷霞。咁就首先喺呢度向各位問安啦，係願主賜福大家嘅侍奉。咁都好多謝天道書樓嘅 Iris 姊妹啦，佢就邀請我就作為教會嘅牧者。咁就參與呢個嘅服侍嘅體會同埋感受啦，咁同埋就教會即係將來可以點樣同呢個天道書樓合作咧咁樣。咁其實咧今日除咗我嚟參加之外咧，咁即係天道書樓啦，同埋我都主動去邀請咗我哋教會嘅執事會主席咧蔡秀波長老，佢就喺後邊啦，係啦，係啦，係。咁係我哋教會長老啦，咁執事會主席，因為我哋香港潮人生命堂啦，咁我哋都係長執會去做決定嘅。咁如果將來有啲咩合作工作咧，都需要有即係長執會或者長老執事去做去推行啦。咁所以就特別邀請阿蔡長老嚟咧，係好重要嘅呢個行動。咁咧就咁阿蔡長老一向都不遺餘力嘅。咁我哋喺教會咧都係積極咧推行咗呢個福音單張宣傳運動嘅。咁本身我哋香港潮人生命堂都係116年歷史㗎啦。咁我哋而家就有16間嘅堂會啦。咁其實我哋有3間比較大啲嘅座堂式教會咧，就係香港潮人生命堂啦，係母堂嚟嘅。咁跟住就係尖沙咀潮人生命堂啦，同埋九龍城潮人生命堂啦。咁其實之前喺舊年11月1號咧，就烽煙4起宗嘅平安咧，咁由阿廖牧師啦，同埋劉偉德牧師啦，都係尖沙咀潮人生命堂舉行嘅。咁我哋都派咗陪談員咧喺當中去積極參與嘅咁樣。咁咧就我哋教會嘅長執弟兄姊妹咧，就有2次即係嚟到參加呢個 One Two Three 嗰個 Let's Go 嘅行動啦。咁一次咧就喺鑽石山嘅活水公園，咁另外一次咧就喺鄰近嘅鑽石山地鐵站附近啦。咁我哋咧每次都好積極嘅，即係配合天道書樓嘅宣傳嘅喺我哋教會，咁就呼籲有心志傳福音報道嘅弟兄姊妹參加啦。咁都好感謝弟兄姊妹啦，佢哋都係好積極咁參加嘅。咁更加重要就係聖靈嘅工作咯。咁我哋就即係運用咗阿陳牧師咧，佢其實我哋見咗陳牧師好多時喺 YouTube 嗰度，咁咧就用呢個福音5分鐘報導，我哋覺得真係好有果效嘅，即係簡簡單單4版啫，5分鐘講完，但係係好全面講晒個福音嘅咁樣。咁咧就覺得好有果效咯。咁我哋參加咗喺呢一度參加2次啦。咁每次咧都有人願意聆聽嘅。其實咩年紀有，包括少年人，包括咧長者，同埋包括婦女，真係有啲同佢講，佢流晒眼淚嘅，同我哋講到好深入嘅，可以好感恩嘅其實。咁同埋決志信主，跟住仲為埋佢哋祝福祈禱添。咁我哋就跟住阿陳牧師嘅教導去做啦，就問下佢，如果即係你決咗一次信耶穌啦，咁而家耶穌喺邊啊？咁佢識得答我喎，耶穌喺心裏邊喎。係啊，無論係老人家、婦女或者小朋友，佢都識得咁答。跟住我就問佢：如果你有問題，你會揾邊個啊？佢會答：我會揾耶穌喎。我覺得真係好奇妙咯。
咁仲有一位姊妹啊，佢真係叫 Helen Chan 喎，因為啊陳牧師曾經舉例講過叫貴姓啊姓陳嘅，咁你叫咩名啊 Helen， 咁即係有位姊妹叫 Helen Chan， 咁咧就佢本身住喺沙田嘅，咁佢主動咧就嚟到我哋教會參加崇拜啊，係啦，咁因為我哋教會係喺中環嘅半山嘅咁樣嚇，咁佢就喺沙田。佢嚟到我哋教會參加崇拜啦，個決志者咁樣，咁所以真係好奇妙啦。咁我自己本身傳道人啦，都87年畢業㗎啦，侍奉而家39年啦已經。咁亦都係三福教師，初信栽培教師，同埋 Kairos 課程把握時機宣教門訓課程嘅導師嚟嘅。咁所以我喺教會咧都好積極咧推行呢個報道同埋栽培嘅工作嘅。咁我哋都曾經參加過三福機構啊，咁就佢就舉辦呢個福音遍傳運動啦。咁佢哋就用咗我哋教會做據點喺中環，咁就於是我哋就招聚咗我哋中環區嘅教會啦。咁就有30-40嘅位基督徒跟我哋自己教會人嚟參加咯。咁另外咧，我哋自己教會咧喺舊年咧，我哋自己都有個福音單張遍傳運動嘅，咁係我哋嘅蔡長老主動提出嘅，咁我做咗6次，咁同埋喺團體裏邊咧訓練同埋實踐咯。咁即係我都即學即用啦，就用咗陳牧師個5分鐘嘅老法啦。我啱啱喺上個禮拜5喺我哋婦女團契，因為我係負責婦女部嘅。咁我哋啲長，我哋啲婦女咧，其實個個都係長者嚟，70幾歲、80幾歲㗎。咁我喺上個禮拜5就用呢個5分鐘嘅老法教佢哋點樣報導，跟住嚟緊呢個禮拜5我哋就出發㗎啦。所以我哋唔係講，我都係中意一個身體力行嘅人啦。你成日培訓成世咩唔通？培訓完就出㗎嘛，咁啊係咪？咁所以我哋培訓完就出㗎啦。70-80歲嘅老人家喎，嚟緊星期5我哋就出發㗎啦喎。咁所以咧就即係如果往後有機會啦，咁天道書樓咧都可以同我哋教會合作嘅，即係因為曾經鐘博士或者廖牧師都提過，可以以我哋教會做據點嘅，即係可以同阿蔡長老商量啊，所以特登邀請佢嚟。咁咧就係啦，慢慢去傾啦。咁我相信一切都係聖靈嘅工作嚟嘅。咁啊，願主祝福天道書樓，願主祝福大家。咁就好多謝鐘教師嘅分享啦，咁同埋兩位傳道同埋弟兄嘅分享。咁其實大家睇到咧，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大家嘅見證嘅經歷啊！傳福音咧就好難，因為我自己面皮都好薄嘅啊。咁但係咧，因為響學完傳道會嘅時候啦，咁都學習到傳福音，咁去到其實。近年咧喺公園度傳福音咧已經比以前容易㗎啦，因為第一次我出去公園度傳福音嘅時候咧，就係俾人鬧咗半個鐘，咁咧就話我係即係做乜即係西方嘅宗教都要信咁樣，咁我就鬧咗半個鐘咁啊嚇，咁嗰次係跟學完傳道會嘅，咁我同學喺後邊李振雄博士，咁就即係一個好大戲嚟嘅，即係學完傳道會，咁但係咧。原來而家已經比以前容易，因為我同阿 Tommy 仔一齊去到傳嘅時候咧，佢都係好禮貌咁話我唔想聽啦，或者點樣咁。咁而家已經好禮貌。咁所以即係我一個咁薄皮嘅人咧，我都即係因着神嘅感動，我都覺得每一次我都覺得好為難嘅，即係但係都係要去。咁就係咯，咁今日咧就跟住咧就係有啲嘢介紹嘅。其實好重要咧，就係呢個福音單張，咁就係我哋希望咧，大家用到呢個福音單張嘅時候咧，唔係就咁樣派咗俾人嘅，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就要教會咧去到推動福音事工嘅時候咧，就咁派咗啲俾佢，咁跟住咧有10張咧，可能有9張咧就唔知去咗邊㗎啦。咁咧，但係咧，我哋好希望大家係即係珍惜呢個機會，用5分鐘嘅時間去到同佢講述呢個福音。咁就嗰個成效咧，大家有目共見。只不過咧，我好記得咧，今日陳牧師冇講佢一個對我嚟講好重要嘅一個比喻。傳福音咧就好似請人食包，咁咧就即係
我哋唔知嗰個人大概可能食10個包就飽啦，有時大啲嘅包，有時細啲嘅包。咁有機會請佢食個大嘅包，3幅嘅報道，咁佢可能都未夠學嘅喎。咁跟住咧可以有細嘅包，一個少少嘅包，可能係收割嘅時候。我哋唔知道前邊有幾多弟兄姊妹，幾多教牧同工係向我哋傳個福音，去食到第幾個包？可能你呢個係第一個包，可能係第10個包。如果神俾我哋能夠有幸見到呢個係第10個包，讓佢去信耶穌嘅時候，或者總得就係、總之就夠飽啦，呢個天糧，我哋咧就好開心就好似天上嘅天使一樣，係拍晒手掌咁開心。咁所以咧，好希望大家咧就即係即使有機會啦，亦都一齊去到有機會嘅時候就傳福音。香港咧就傳福音係咪真係以後都可以咁容易咧？或者全球嚟講，以後傳福音係咪一樣咁容易咧？我哋真係唔知。好多政治嘅變化，我哋好多嘢都唔知。無論係西方嘅社會，即係東方嘅社會，原來呢宗教咧都好脆弱嘅。嗰個自由咧都好脆弱嘅可以。咁所以咧，我哋要掌握呢個時間。咁我哋嘅事工咧都需要資金嘅，咁咧就不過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好慳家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即係陳牧師都係好慳家嘅，咁佢話佢俾咗一個指引我咧，就係話啲禮物最好就唔好去買弟兄姊妹揾方法去到揾捐贈就好啦。咁所以好希望大家咧，如果你有知道一啲適合嘅禮物嘅時候咧，就通知我哋，因為我哋唔想淨係靠禮物，唔係唔可以買。但係冇必要嘅時候就唔好買，咁樣即係呢個係我哋好好咁做一個神嘅管家。咁但係我哋今日咧都希望我哋我哋請廖根源牧師啦，為我哋出嚟做一個祝福嘅禱告啦，讓我哋跟住咧就係收奉獻嘅。好，天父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你帶領書樓咧。度過咗50年嘅時間，你透過用牧師開始懷住呢個使命，安傳福音嘅使命，成立書樓，做福音工作，出版各樣嘅書籍，建立教會，又去到美國開展福音中心。我哋感謝你讓書樓繼續嘅發展之後，有好多嘅轉變。喺2021年，我哋重拾閱讀同埋福音兩個嘅方向，讓我哋開展咗讀書會，亦都喺23年嘅暑假、23年嘅暑假、24年嘅暑假，我哋喺書展有方嘅行動。喺24年嘅年底，我哋喺呢度有一個開始正式傳福音嘅事工。到咗25年，我哋有辦2場嘅佈道會，亦都有街頭嘅佈道。已經達咗26年啦。亦都係福音中心正式嘅成立。願天父上帝你繼續使用天道書樓，使用Jonathan， 使用眾同工，我哋喺文字嘅事工推廣屬靈閱讀之餘，我哋同樣將福音分享，讓更多人聽到福音，更多人透過屬靈嘅閱讀有生命嘅成長。我哋今日福音中心嘅成立，求主你繼續帶領同工，帶領書樓，帶領眾教會，可以一齊參與喺呢個你翻嚟嘅日子近嘅時間，我哋可以廣傳福音。我哋深信呢個係你俾我哋最後日子最重要嘅一個異象，一個使命，讓我哋將福音傳到每一個人嘅面前，然之後迎接主你再翻嚟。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俾咁多嘅同工，咁多嘅教會可以願意參與，求主你賜福俾每一位參與嘅弟兄姊妹，每一間傳福音嘅教會，我哋一同去完成你託付嘅使命，等待人哋嘅翻嚟。
我哋感謝天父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好，咁喺我哋傳緊奉獻袋嘅時候咧，咁我都介紹一下啦，就係、未來咧，我哋嘅事工咧，教會係可以點樣參與。咁正話阿鐘教師都講啦，即係其實提到就係話，我哋嘅異象咧係唔係淨係喺新蒲崗區嘅？其實即係好希望香港全港18區都有咁嘅點，福音點，甚至每一個區入邊可以有幾個點。點解咧？因為我哋正話弟兄都分享到就係、陳斌傳道亦都分享到就係、即係傳福音好似好難啊！點解咧？我就發覺無論一間200人嘅教會或者一間2000人嘅教會，有時要去到每個月都有福音隊出隊咧，唔知點解就都係好困難嘅。就算2萬人嘅教會都係嘅，有時恆常咁樣去。我講正話就諗起有少少原因啦，可能因為有時福音隊要去教會入面自己推動咧，可能你就要派一個同工去帶隊啊嘛。帶一個同工帶住2個人，帶住3個人，帶住20個人就會個月去做啫，係咪？但係帶住3、5個人咧，其實大家咧就會唉，真係呢個事工值唔值得去做咧咁。咁當然我哋好希望每一間教會都有20-30人去到每月做報導，但係我哋希望藉着天道書樓福音中心呢個平台咧，就可以製造一個平台，係就算我哋教會每一間教會只係得2-3個人去到每月恆常願意去到傳福音，但係我哋集合3-5間教會，每個月就會有10零個人去到恆常咁樣嚇。我着重係恆常咁樣去到傳福音。我哋知道教會都好努力，傳道同工都好努力，但係因為各種嘅原因或者氣氛個氛圍嘅問題咧，大家咧就覺得好吃力。咁希望咧就係、我哋做呢個平台，就係促成咗跨教會嘅傳福音，令即係好似3月份嘅時候就係明基堂會帶領啦，咁希望有更多嘅教會係參與呢個輪流去帶領啊。咁當然咧，我哋都好即係好希望，即係你有鼓勵唔係我自己堂會帶領嗰次，你嘅弟兄姊妹都可以出席，就唔係話今次你俾面我啦，你就嚟啦，下次咧第二個堂會我哋就唔使嚟，而係嗰個心係向神嘅。咁我係希望呢個福音嗰個火種唔會點咗1個月，跟住話熄咗6個月、7個月、一年，然後下年又再點過咁樣。咁因為即係呢個係我哋人性真係好軟弱，咁希望我哋藉着呢個平台互相激勵，去到有恆常嘅報導嘅心，同埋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大型報導會、中型報導會、小型報導會嘅陪談嘅工具。未來咧喺2017年咧就會有全港性嘅一個報導會。咁如果我哋更多嘅人去到識得用呢個5分鐘報導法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完咗個報導會，預佢決志嗰啲，或者行緊離開去地鐵嘅時候，已經可以再繼續講埋呢個5分鐘嘅報導法。咁希望每個弟兄姊妹都係可以參與。咁我舊年喺溫哥華嘅時候係讀職場宣教嘅。咁咧職場宣教咧就係、其實唔係要打工嘅人職場宣教，而係咧除咗個1% 2% 嘅教牧同工之外咧，99-98% 嘅其他平信徒所謂都參與宣教，就有50倍嘅人，7日都係宣教，就有350倍嘅宣教嘅機會。咁我哋咧只要動員少少呢350倍嘅少少，就可以讓神俾喺我哋身上去作大嘅工作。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咁好多謝大家嚟嘅參與。咁我哋後邊咧有啲書籍啦，咁可以大家購買啦，亦都可以即係買定呢啲單張啦，咁就可以去到傳福音。我哋好希望大家唔係淨係派單張，唔係淨係派單張，而係真係去到傳福音。OK，咁多謝大家。